請我啦！真係㗎！我哋今晚不如出慶祝咯！出去慶祝，不如喺度慶祝啦！下個月4號，我有個大學同學結婚啦。係咩？邊個啊？阿 Roy 啊，上次喺戲院門口撞到嗰個。你會唔會想同我一齊去啊？還想好好的跟你抱擁，誰知竟親手將愛告終。曾說過要合力對抗疾病，跟苦一直都會去㗎，有個好高嘅男朋友嗰個咧。的相信對方，何以要推測最壞結果？引力法則已生效，將你跟我吸進漩渦。其實你知我明嘅。如果當初懂把愛看 Sorry 開，如今應該不需要拍台，或者可我都係諗住即管問下嘅啫，我冇嘢㗎。誰不愛，仍很感激你鐵人能耐，饒恕了我淚不其實我哋仲會唔會有呢一日㗎？這刻都只不過塵埃，放過你不如分開。你我愛得似乞丐，我發覺原來係我令到呢段關係咁唔見得人。咁但係就算我幾咁傷心都好啊，我都唔會無啦啦走去同個女人結婚㗎。啱啊，冇可能噶嘛。不如你幫下我啊，我想去婚禮見佢啊。哇！你玩到咁大啊？你自己去唔得咩？我一個人點入去啊？你話晒都係朋友啊，混入去都容易好多啊。嚟啊，你幫下我啊。Sorry 啊，我諗我真係唔可以幫你啊！我真係唔知道咁樣對阿全係咪真係好事咯？點解啊？我真係改咗噶啦。你真係改咗咩？你頭先連同你係阿全嘅邊個你都講唔出口喎。仲有啊，我真係俾你兩個一齊翻啦。你覺得咁樣真係可以解決到你兩個之間嘅問題咩？Sorry 啊，你 take care 啦，我真係要翻去做嘢啦。唔好住阿直，你真係唯一我知道佢圈入邊嘅朋友，我淨係知道你一個㗎咋。如果你都唔幫我，冇人幫到我㗎啦。你係咪唔信我已經改咗啦？唔係啊，都唔係呢個問題。我而家證明俾你睇。嚇咩啊？喂！你係咪張 Sir 啊？其實我先係同阿張 Sir。黐線嘅咩？同個學生講做咩啊？你仲未睇完咩個展覽？育英西喺嗰邊啊！你揾啦去。喂，你唔好計咩啊？做嘢啊！喂，啱啊！你可唔可以聽我講句嘢啊？阿直咧就有個朋友叫阿全，咁阿全咧其實就係我嘅。我男朋友？
算啦，其實我根本就冇改過，唔打擾你啦，阿直。喂，sorry 啊，你等多一陣啊，我好快翻嚟，真係好快翻嚟。傻。點啊，田 Sir？做乜走嚟呢度睇啲學生踢波啊？你想揾張 Sir 翻去展覽啊嘛？得㗎啦，我唔會再打擾你㗎啦。我都唔係話你打擾我，其實我真係都好想幫你哋㗎。我聽完你個故仔之後，我都覺得你哋好慘。唉，但我真係唔知可以幫到啲咩喎。你話叫我帶你去佢個婚禮，你好似真係唔係好 work 喎。其實真係唔緊要嘅，我純粹係驚我自己一個人去啫。我驚我自己一個人去到，佢哋會用啲咩眼光睇我？我真係想改㗎。唉，個問題都唔係喺呢度，點解你一定要逼自己去改咧？你知唔知啊？其實阿全以前咧，佢都曾經想同我哋 come out 嘅，但係佢就好似頭先你咁樣講極，佢都講唔出口。但係其實冇問題㗎，我哋成班朋友咪同佢講咯。你咪舒服啲先至同我哋講咯。你諗下佢對住我哋都尚且係咁喎，其實佢使咩講啊？去到呢個位啊，佢唔講我哋都知啦。咁你願意踏前多一步去接觸多啲呢個圈子嘅嘢，咁絕對係好事嚟㗎。但係其實冇人話你哋做唔到嘅話，就係一個唔合格嘅 member 嚟嘅喎，係咪先？我知道我會令阿全好失望。但係其實我真係好努力咁想證明俾佢睇，我真係有改嘅。但係慢慢就發現，原來冇佢喺我身邊，我咩都做唔到。當晚我有勇氣喺公園錫咗佢一啖，完全係因為嗰個係阿全。如果唔係嗰日嘅意外，其實一切都好地地嗰種。真心首係咩歌？首應該係 Stephy 嘅電燈膽。電燈膽會揈嘅咩？今次阿全一定又話我多事。你俾我同啲朋友翻去商量下，睇下冇咩方法可以同你去個婚禮啦。真係㗎？多謝你啊，鍾直，多謝你。唔知咩環境咧？1點鐘有一個，同埋個 reception 嘅仔仔都好似幾值得留意下。冇乜威脅性啫喎，呢兩個。佢哋都好值得抽牌。屌你！喂，好啊！全村喺前邊轉右盡頭間房啊！本來咧15分鐘後就開始行禮㗎啦，但係聽講個新娘突然之間話喺入邊發緊老皮喎，咁 delay 緊咯。不過我哋時間唔好多啦，要快啦。唔通阿全想取消婚禮？冇諗咁多啦，你見到阿全咗算啦。嗱，一陣間入到去咧，你記得保持冷靜，有啲咩交俾我哋得㗎啦。你諗好同阿全講咩未㗎？陣間OK， 大家記住，一陣間最緊要係乜嘢啊？要揾到阿全，抽 reception 陣一排。有咁大玩咁大？最緊要係自然啦 ，OK。我哋今日要潛入個婚禮度啊，大家投入少少得唔得啊？我哋而家嘅身份係阿全嘅親戚啊 ，OK。行啦。生須添咯喎！阿姨婆個細仔啊嘛，係咪啊 ？part time 嚟嘅啫喎。part time 都係細仔㗎嘛。簽名用字典啦嚇。好啊！簽名，好簽名，喂，上面咧寫個電話號碼㗎。
哇！今日啲賓客好似全部死老豆咁嘅。乾淨啲咯。但我哋唔係就要破壞呢個婚禮咩？不如我哋快啲入去玩船啦！啊，姐妹，點解仲未出嚟㗎？佢哋仲嘈緊啊！嘈乜嘢啊？啲賓客到齊啦！死啦！佢哋會唔會取消個婚禮㗎？取消咩嚟㗎？我大話經歷過300場嘅婚禮，我嘅負評係0啊！無論係飛機 delay、前度踩場爆號風球定還是心臟病發，我有乜嘢未見過？我有乜嘢係解決唔到㗎？總之我經手嘅婚禮咧係絕對唔會取消嘅。心臟病發都唔取消？咪幫佢 CPR 咯，醒翻之後繼續隊走。做我哋呢行咩都要識㗎啦。你同我企實喺度，總之除咗新人出入之外咧，其他人都唔得啦，包括老爺奶奶都係。15分鐘之後，如果佢哋再唔出嚟嘅話，帶埋啲律師賓客一齊入去觀禮，好唔好啊？點算啊，直？咁我哋一陣間點入去啊？交俾我啊！嗱，陣間幫我影一影啲賓客嗰啲嘢。二婆，三嬸，靚女恭喜啊！恭喜啊！新郎哥喺邊度啊？喂，影張相先啦！喂，結婚咁大件事，唔好意思啊，新郎哥咧喺入邊忙緊，陣間行完你再影好冇啊？嚇，冇可能㗎！我要同新郎影相啊！新奶奶都一樣咁正，我要同新郎影相啊！點解可以冇新郎啊？呢個婚禮點解可以冇新郎㗎？你係咪收埋個新郎？你好自私啊！你知唔知啊？驚鬼死我！哇！新郎嚟啦！你睇下幾大個？你快啲行過去啦！仲等啲咩啊？哦，兄弟，你哋係咪叫緊我啊？我見你好大聲，好興奮，叫我係咪想同我影相啊？我哋一齊影張相好唔好？嚟，一齊影相得㗎啦！唔好，一齊影啦！你邊影張相啊？你咁開心，我都好開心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呢度啊！好，1、2、3，嚟多張，1、2、3。好啦，我知道咁多位賓客等咗好耐啦，我哋一對新人咧，佢哋按耐唔住啊，喺房恩愛緊。陣間咧會新鮮熱辣咁樣咧，抱住個 BB 出嚟同大家見面㗎，好好笑啊！好好笑啊！喂，既然咁悶啊，不如我哋都幫下手唱下歌助下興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咪啊？好唔好啊？哦，好啊！既然你咁熱衷個婚禮嘅話，俾個機會你表演咯。喂，識唱嘅一齊唱啊！喂，嚟 drop the beat 咧！相信有場好戲，命中會注定等你，報應日漸臨近，來清算你隨行。真係啊！聽你唱歌真係冇好結果㗎，真係唔好再聽落去啦。即係點解冇好結果咧？因為咧10年修來就同船渡啊，8年修來咧就共枕眠咁樣。下次會有更好嘅預禱，好唔好？不是真正的快樂，把你的靈魂鎖在永遠理想的軀殼。喂，真係好唔快樂啊！聽你唱歌真係唔快樂㗎。下禮咧即係註冊成為呢個正式嘅夫婦，就真係快樂啦！喂，唔該晒你啦。曾聽說雨天總要放手，總要分手。曾跟你約定下個淡季，浪漫旅遊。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嚟音樂會一齊。Move your body, but you're not。好，一齊，快啲睇。Everybody，就偷你相似相似，誰對誰大家一齊舉起個電話同開兩個好啊！係啊，哇，好有氣氛啊！Come on，Everybody，move your body。你哋嚟揾阿全㗎？點解你哋兩個？係啊，我專登帶佢嚟揾你嘅。你唔係想打俾佢咩？佢而家喺度。一係我同新娘子出去先。唔使啦，迎婚嘅咋，交功課嘅咋，思行好明顯冇同你講清楚啦。但係阿思恒唔係話你哋係因為段關係要收收埋埋，所以先至
要分開嘅咩？你咁樣同阿直講，我未經同你解釋咗好多次，唔係因為咁樣啊。我真係唔明啊！咁係因為咩？因為屋企人。因為咩都好啦，但係而家個問題你知道你唔係做緊自己嘅嘛？係咪？你喺學校嘅時候已經夠晒做自己啦，但係你覺得到底係你開心啲啊，定我開心啲？屋企人嘅壓力可能都有影響咯，但係你知㗎，就算我屋企人冇俾壓力我都係會咁樣選擇㗎。你知道我哋明明就係咁嘅。對唔住啊，我會改㗎。我都唔希望你為我改變啊！我就係知道你冇咁容易放得低，我唔想見到你繼續為呢段關係而煩惱落去啊！我想同你講，從來唔係你做錯啲咩，你都冇對我唔住。我哋本來就係咁嘅人，啲人咪成日好中意講話，叫人做自己 ，follow your heart 嘅咩？或者我哋唔願意喺人前做自己，就係做緊自己咯。好多謝你，我喺公園嗰度，突然鼓起勇氣錫咗我一啖，但係由嗰日起，我就好清楚知道，原來我哋永遠都等唔到呢一日㗎。我尊重你嘅決定，但我想問你，同你搞呢個婚禮嘅人，咪應該係我？唔係講好咗，企喺我隔離嗰個係你嘅。喂，中山乜又係你嘅？阿新郎哥呢啲咩人嚟㗎？同事嚟嘅咋，唔係好熟嘅咋。多謝晒你兩個份禮物啊！我哋依家要趕時間出去啦。如果你哋唔趕住走嘅話，都留低觀埋你先走。你新郎哥生日之夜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。嗰兩隻怪獸成日咁搞嚟，阿中山播乜嘢咧？我想問。自我得恐怖，問我心聲太霸道，誰亦嚇到，任惡魔洗腦，沒法擺脫絕望中想太早。沉鬱的愛人，誰想問？辛苦於我繼續行，是愛還是責任？誰可一世早軟禁都不轉身，還想好好的跟你抱擁，誰知竟親手將愛告終。曾說過要合力對抗疾病跟苦痛，何不好好的相信對方？何以要推測最壞結果？引力法則已生效，將你跟我吸進漩渦。如果當初懂把愛看開，如今應該不需要拍台，或者可再相愛，彼此處得更自在。誰不愛，仍很感激你鐵人能耐，饒恕了我，淚不更改，曾固執對錯，這刻都只不過塵埃。喂，喂，你點啊？Sorry 啊，我盡咗力㗎啦。你我愛得似乞丐。
這個宇宙有太多的錯漏 ，Batman 對小丑怎可以單打獨鬥？張口喝酒，懶理世界快崩壞的氣候。這次邂逅怕了貪新厭舊，花貓與小狗總可去攻守念咒。揮手怕醜，背對世界在小屋裏快樂悠悠。一屋我兩浴室共你分享，花灑尖叫大聲唱，二合一的聲道混亂得一曲狂想，走音請見諒，沒有既定榜樣，都可以互相嘉獎。一屋我兩份報共你分享，沙律加上那照像，二合一的味道混合出太多想像，苦與甜之上沒有。